皮上镜了，我後面咪自借喎。哦。有沒有這有。呢個真係我誇張咗啲，可以含蓄啲咁多嚇。呢嚿嘢喺度。咁長喺正中間，上長上邊多啲，下邊短啲，喺正中間棟落嚟，多啲少啲。第二度咧離開佢，短啲，離開啲，斜斜地勾翻佢過嚟。呢度唔又係埋啲，但係要靠埋啲，扁啲嚇。喺正中間，即係呢度闊啲，呢度短啲。呢點唔係喺正中間度嘅，成日要你整你啲字就咁解嗱。既知平正就無追險絕，要搬佢過去隔離嚇。寫個大字，寫個天字，呢個當係天，呢個當係大天嚇。咁樣過翻嚟。啊！唔好慢啊！速度好緊要啊！唔好亂字。